呢度係壽山村道9號蘇生撇15號屋。呢間屋咧就有電梯、有私人泳池、有花園、有車庫、有好大嘅天台。有電梯嘅。呢個係佢嘅花園，個花園都幾好，同埋佢有個私人泳池嘅。哇！個廚房都好大，有個中島。蘇生撇15號。前花園。呢個